信咧有好多認識我嘅朋友都知道我係一個超級藍色控啦，朋友成日都問我去邊度買衫，所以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其中一間我喺香港私藏嘅愛店，就係喺香港有唔同分店嘅 Banana Nikes 啦。佢哋咧有成排藍色系嘅衫啦，我每次見到咧都係超開心，好治愈。自己咧就幾中意呢件藍色背心，簡簡單單入邊着一件白色嘅上衣就已經好好睇啦。同埋咧，佢哋所有嘅衫咧，基本上都係成套咁襯好啦，咁好有設計感，超適合啲懶人翻工族咧，直接着上就可以出門口啦。而呢件白色外搭我都好中意啦，佢百搭得嚟咧，又可以遮住我嘅手臂。佢哋嘅衫咧都係比較偏向日系啦，甜美風少少嘅，衫嘅面料咧好舒服，同埋咧我想講咧呢度嘅員工真係好溫柔，我喺店入邊咧試咗好多套衫啦，但係咧佢哋勁 nice 咯，仲幫我拎去試身室出邊啦，驚我重，所以咧今時今日呢個服務態度真係太好啦。佢哋嘅衫咧都會分門別類啦，根據唔同嘅顏色同埋風格擺埋一齊嘅，而且咧佢哋啲褲啊裙啊全部都可以度身訂做，唔使擔心尺碼嘅問題啦，版型亦都特別適合我哋啲亞洲女仔嘅身材同埋風格嘅。佢哋都仲有好多好可愛好靚嘅配飾啊、帽啊、袋同埋襪咁樣啦，方便去作出唔同嘅配搭。我今次去嘅呢一間呢，係喺啟德零售館2新開嘅一間旗艦店，環境咧好大，行得好舒服，而且而家仲有做折扣添，咁而啱好換季，快啲約埋你嘅朋友去買衫啦！